開始啦！解放呢個呢就係呢個蔬菜，要解放水妹，哈哈哈！呢個開頭真係開得好爛，呢個係歷史的哀悼啊！咁樣呢，係啦，咁大家好，我係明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要解放呢個水妹啦。其實一早已經解放咗噶啦，咁但係呢個片呢，就一直都冇擺出嚟啦，因為我懶。咁其實嗰陣時呢，解放水妹呢，係為咗打復刻嘅嗰個唔知乜鬼之路，咁有水妹呢就會好啲嘅。好啦，開始啦，我要演繹佢啦。聽到號角聲嘛？呢個係警戒嘅鳴聲。當毒龍咆哮，奧丁之魂就會蘇醒。呢個係實踐約定嘅時候啦，一齊嚟到奧丁嘅墓前啦。我好似演繹得太過跳脫咯。水妹應該係成熟，即係穩重啲嘅嘛，大姐姐咁樣。不過唔緊要啊。咁樣呢，就講翻我嗰時呢，解放水妹呢，就係為咗打磨翻嗰個即係重開嗰個乜鬼之路啦。咁但係最後呢，我都試過幾次呢，都係磨唔成功嘅，所以我最後都係放棄咗。因為一日呢要用8條鎖匙真係好貴，我覺得呢，我可能用晒8條鎖匙呢，我未必可以打過到咯。咁我最後都係放棄咗。咁樣呢，對唔住啊，有啲鼻水，因為呢好凍啊，因為我呢度8月應該熱噶嘛，唔知點解呢度得10幾度，勁凍。咁樣呢，頭先講到邊呢？就係啦。咁就講到呢個點解我要解放呢個水妹。咁但係其實呢，我覺得水妹解放咗，就算用唔到喺嗰乜鬼之路呢，咁其實水妹呢嗰個回復力高啦，同埋解放咗之後呢，咁佢嗰個技能呢都有用嘅。咁你喺某啲關卡上面都會有用到，例如之前光的 band 呢 extra 咁樣啦，咁佢用到高回復，咁我都有用到水妹，同埋有用到木妹，其實都好好用。咁你見到我頭先呢就死咗啦。其實我都唔想，但係有時掉以輕心，因為我呢係滿等嘅時候去解放呢，我成日覺得滿等解放實過到啦，但係原來唔係嘅，真係唔好掉以輕心。咁啊，再一次嚟啦，嘟嘟嘟嘟，跟住呢就我覺得呢一個解放呢，其實我覺得喺第2關嗰隻光暗狼嘅時候呢，其實都真係幾難，因為佢攻擊力又高啦，咁你自己本身就唔係好多血呢，所以成日 keep 住回血咯。飲碗咖啡真係好好味。好啦，咁樣呢，就繼續翻頭先嗰個水妹啦，講翻。咁其實呢，我拍呢條片呢，拍咗好耐，一直其實我有諗過，不如唔好配音就咁掉上嚟算啦，因為我好懶啊嘛。但係呢，我又真係好想呢演繹一下佢同我講嘅嘢，即幫佢配咗音呢，好似就幫佢賦予咗一個生命咁樣樣。其實我知道有啲人呢，可能佢打呢啲關卡嘅時候呢，會飛晒嗰啲對白啦，好冚啊你講乜嘢啊講咁樣。咁但係呢，我呢通常都會好珍惜我啲卡片呢同我講嘅說話，因為始終佢陪伴咗我咁耐。雖然水妹我唔係好常用到，但係由佢拎屎咁大粒，讓到而家可以解放。佢同我講嘅所有嘅嘢，係咪應該要好好珍惜下呢？
就好似當你有一個你，好似你個女，你由丁字咁大粒，將佢養到咁大，佢而家要嫁人啦，佢結婚啦，喺個台度我講爸爸媽媽好多謝你哋養到咁大。咁你到時，咁你嗰陣時你都會好留心聽你個女講嘅嘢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到時你唔會就係即係耷低頭係咁食你隻乳豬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噶嘛。咁所以我覺得解放呢啲嘢，一張水妹就可以解放，成功解放咗一次，之後冇得重複解放噶嘛。咁除非你練過隻嘅啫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我會好珍惜咯。之前咧，冇嗰個內置拍片嘅時候咧，解放木妹咧就冇咁方便啦，因為我要用相機拍咧，好多字咧睇唔到噶。而家有內置拍片咧，啲字其實係可以睇得清楚。同埋我覺得內置拍片咧有一樣嘢咧可以方便到我呢，好似我呢類咁樣好中意 cap 圖嘅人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其實我係真係好中意 cap 低所有圖，我乜嘢都中意 cap 低佢。有時唔止 cap 一張，cap 幾張咁樣，即係可能同一個畫面就 cap 嗰張。咁樣呢，我成日都 cap 到咧電話冇晒 memory 啦，就要將嗰啲圖咧搬去 SD 卡啦，跟住到 SD 卡都冇晒位啦，跟住要搬去電腦啦，搬嚟搬去。後來咧有內置拍片咧，更加要空翻啲手機嘅 memory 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更加煩。咁但係咧有咗內置拍片咧，其實有啲好方便嘅嘢嘅工，即係有啲好方便到我呢類咁嘅人嘅咧，就係因為佢可以內置拍片啦。咁有時你如果我當你唔係拍住片咁樣嘅咧，即係就咁樣 cap 嘅話咧，有時有啲嘢咧你唔可以 stop 落嚟咁去 cap 圖噶嘛。即係譬如佢進化啦，咁佢進化中間嗰啲步驟咧，你 stop 唔到噶嘛。譬如嗰啲嘢圍住佢，好啦，我要咩啦？5張痛苦嚟啦，請我哋哀悼嚟安撫呢個奧丁啦。睇唔到佢啲字咧，好難明啊！我覺得我中文差定點嗰啲，真係好鬼難明。咁我咧即講翻嗰個 cap 圖嘅問題啦，就係因為咧有好多時咧，有好多嘢你係 stop 唔到嚟 cap 噶嘛，即係佢跌卡嗰刻你唔可以撳暫停，然之後嚟 cap 圖噶嘛。你真係嗰啲機會即係稍縱即逝。我最中意 cap 到嘅跌卡圖咧，就係你見到張卡嘅時候，但係咧仲有少少嗰隻怪嘅殘影喺度，哇！咁就最 perfect。但係你唔係成日都捕捉到噶嘛呢一刻，因為有時你見到嗰張卡，哇跌卡啦，你先至，你可能你撳唔切個掣，或者你一 miss 咗嗰一刻，你就 cap 唔到噶啦，咁你就睇唔到個怪嘅殘影，你就係見到張卡，甚至可能連卡都 cap 唔到。我好多時咧，以前咧真係成日為咗 cap 到呢個樣咧而去打多幾張卡，可能打好多次就為咗 cap 呢張圖。而家咧有咗內置拍片啦，其實咧有一個好啲，即係佢係好方便到我哋可以將佢拍咗之後咧，如果你係譬如當你要跌卡啦，你想 cap 翻嗰張圖啦，你可以 stop 咗佢，然之後喺嗰個片嗰度咧，你 cap 翻個圖出嚟咯，其實係可以咯。同埋嗰個圖咧係同你喺遊戲裏邊 cap 係一樣，因為佢嗰個 size 一樣噶嘛。即係我意思話喺個電話嗰度嘅時候，咁所以咧有咗呢個內置拍片咧，我就可以好輕鬆咁 cap 到我想要嘅嘢。所以而家咧，我譬如解放咁樣，對唔住，我有好多鼻水。譬如解放啊成啊，我都會拍低佢，因為將來譬如我想要翻嗰啲圖咧，我可以播翻嗰個片喺個電話嗰度播翻個片，跟住可以 cap 翻咯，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咧，真係
係咁 cap 係咁 cap，同埋有時咧你 cap 完咧，有啲要連環 cap 嘅話咧，你係會 cap 到嗰句咧咩此圖像已去咗咩剪貼簿咁樣咧，我成日都好掹整噶，尤其是咧，譬如佢解放咧，咁嗰啲素材圍住隻怪嘅嗰個畫面我 cap 一張啦，然之後佢圍完之後咧，佢就會 bling 咁樣解放出嚟，變神話級定係唔知咩傳說級咁樣噶嘛，跟住每次咧都係咁啱喺呢個乜乜級嘅時候咧，嗰句唔知咩已去到剪貼版嗰句咧就會彈出嚟，每次都好敏感。而家咧有咗呢個內置拍片咧就唔怕啦，因為我可以喺嗰個片嗰度 cap 翻張圖出嚟，真係好滿意。講咗咁耐咧，如果平時唔係好中意 cap 圖嘅朋友咧，可能冇乜同感啊，覺得我唔知道做乜咁。但係如果有啲同我一樣咧咁有呢股 cap 圖癮嘅人咧，應該好明白我所講嘅嘢，我嘅心情。有時咧好難得嗰啲畫面咧，你 cap 唔到或者有啲咩意外咧，咁你真係好敏感，好辛苦啊！你見到我打奧丁咧打咗好耐，我自己啲鼻水都流咗好耐。唔知係咪因為係水妹咧，所以特別即係同 help 講旁白嘅時候咧，特別多鼻水嘅陰功。咁其實咧，你話好認真講，係咪真係好難打咧？呢幾個關卡，我覺得其實你話好難就唔係難嘅，因為我都過到。係咪？咁但係真係一來要小心啦，要記得補血啦，同埋有時真係要講運啦。你如果譬如你10個回合都卡住，咁真係冇辦法啦，唯有死啦，係咪？唉，解放號角聲一再響起，戰爭不止，奧丁之魂永無乜乜，你知道嗎？眾靈交織喺你身上，歷史正盼望你去實現佢嘅唔知乜嘢。我會伴住你，讓過去在遺忘中安息。好朦朧嗰啲字呢，我睇唔到。其實我之前已經溫咗一次習噶啦，我已經睇多一次嗰條片，睇清楚嗰啲字係乜噶啦。因為嗰個片一放去 Movie Maker 嗰度呢，佢啲字就勁唔清楚咯。嗱，就係呢一個畫面啦。嗱，通常 cap 完呢，頭先嗰個呢，一到呢個傳說級呢個畫面呢，嗰句乜鬼嘢，你個圖已經上咗落剪貼簿嗰度呢，就會彈出嚟，然之後就會，一聲聲嘅嘆息。而家就唔同啦，而家可以盡情咁 cap。開心啊！你睇下，解放咗水泥嘅靚。好啦，今日條片都差唔多啦，拜拜。